始。大家好，我哋今日會開總共11張嘅一個卡。咁我少少介紹啦，因為呢11張咧係點嚟嘅咧？就我啱啱咧喺呢個沖繩，咁啊喺嗰個站嗰度咧叫小鹿啊，咁啊一個單軌火車站嘅附近咧就有一個呢一個抽獎即係呢一個叫咩日文叫做 Oliba， 咁咧就係我哋抽卡，咁我哋由1萬日圓嗰啲開始抽啦，好嘛嚇咁樣，咁佢呢個咧佢就話係即係大還原嘅一個抽卡嚟嘅。咩叫大還原咧？即係解釋下先，因為喺日本咧就有啲卡咧佢就可能咧佢用好即係譬如1萬日圓咧，佢裏邊咧可能得500日圓嘅，佢呢個咧就係即係有少少似福袋咧，佢就會係比較咧即係着數啲嘅，即係唔會話好少嘅，即係差唔多一個福袋咁樣。我哋開第一張啦，好開始。首先我哋買嘅首先。睇下佢第一張係咩先，擺喺中間。第一張，好，第一張，呢個係叫做呢個係咩嚟㗎？好難讀，即係豬啦嚇。然之後就人物。呢個係啦，呢個係新嘅151嘅嗰個女仔嘅 OK 好。兩張，哇！呢個舊卡嚟㗎，舊卡呢個叫咩？我呢個好少見。呢個應該都咩叫做法？都係1萬日圓。用福呢個係會有個豬啦，同埋有個新151嘅，係啦。重複唔緊要㗎，重複都 OK 嘅。呢張我知道電腦呢張好似貴啲，應該超過1萬嘅。我哋而家開2萬日圓嘅卡路係咪？咦，好似係喵嚟㗎。Mewtwo。呢個新嘅 Mewtwo 嘅 AR， 不過我覺得呢個背景其實太過好。1、2、3，哇！2萬日圓開到張開好可愛。開咧，其實呢張係幾靚嘅。呢張咧，我喺呢個 U Star Universe 咧係開唔到嘅。咁佢最近咧有時上到差唔多2萬，接近3萬。依家咧最近跌翻2萬度，我哋開到翻2萬。嗰一個卡 EX 呢張貴，呢張咧係一張都係3萬幾日圓。我呢度開咗差唔多接近7萬。有標示。哇！巴拉奇嘅25週年。呢張其實好想要，呢個咧係巴拉奇，即係呢個叫做係啦，呢張冇卡到，不過因為呢啲 SR 嘅卡，覺得佢唔值。OK， 我哋再繼續，好，4包嘅2萬。班基拉斯，其實呢張咧我係幾中意嘅，因為我見過啲人開咧，呢張咧應該差唔多2萬幾嘅，係啊。咁呢個CHR 嚇，咁其實佢呢張好似都係1000零嘅。佢8萬日圓啊！不如我哋開明華啲先，開咗個4萬日圓先。最後尾個8萬日圓俾我哋好嘛？8萬日圓開到啲咩嘅咧？究竟？即係依家睇到其實佢都係超過咗呢個金額嘅。哇！踢添！哇！呢張我想要嘅呢張，開曬佢。斯羅拿同埋呢個咩啊？卡多利亞，因為佢日文卡多利亞。啊，唔係啊！呢張係呢張都3000幾4000嘅。呢張都10萬。係呢張。好，我哋開埋個7萬日圓嘅先。呢個係7萬日圓，これは7萬日圓です。哇！呢張其實我覺得幾靚嘅，買過。好，1、2、3，哇！震下先。哇！7萬日圓開到呢張 Mimosa 嘅 AR。嗱，講下先，因為呢張咧其實佢咧佢因為依家最近係翻嘅。咁所以咧，佢之前咧，如果嗰個盒咧係冇翻即係過10萬日圓嘅一張卡嚟嘅。咁佢依家咧就開始，依家呢段時間跌價就跌到7萬幾日圓。好啦，我哋見到我哋最後尾嗰張8萬日圓嘅卡，哇！原來中咗呢張大笨象。好啦，我哋擺翻佢先。好嗱，我哋嗱數1、2、3嚟到啊！1、2、3，打開。哇！震下先。哇！好，然後震完啦。我哋呢一個咧就哇，原來最後尾呢個8萬日圓係開到呢個 Erica 嘅 Omotenashi 啊咁樣。呢張咧係 Erica， 佢有另外一張係有遮嘅，有
遮嗰張咧就貴啲嘅。咁咧呢一張咧就係、雖然係價錢冇佢咁貴啦，但係都係接近係10萬yen，或者有時會最高時間咧係超過10萬yen嘅張卡。哇！咁我哋今次呢個沖繩咧開到呢扎卡咧，其實我覺得咧都你覺得開得靚唔靚啊？係啊，開得好靚啊！咁我哋下次再同其他觀眾再